各位，我係馬心怡。本港新增7533宗新冠病毒個案，再創疫情以嚟單日新高。包括初步陽性嘅新增呈報個案有6892宗。有劏房住戶初步確診之後，因為擔心會惹到其他人，自己露宿街頭，等當局安排隔離檢疫。但係等咗3日都未收到衛生署嘅電話。協助個案嘅社區組織聯會、社區組織協會連日去信特首辦同埋衛生署求助，到而家都冇回音。喺廣東道呢一條隧道鋪開一張帆布，就係佢過去2日嘅屋企。原本住喺劏房，同屋20幾人共用3個洗手間。咁但係佢上個星期5收到通知初步確診，擔心傳染其他人，佢第一時間離開劏房。大家都係有良心㗎嘛，係嘛？你點解嗰種地就冇搞到全部變晒啦？呢2日佢戴多2個口罩，肚餓就到餐廳買外賣，唔舒服就去藥房買藥，委屈只有自己知。我而家打咗飯翻嚟，我都係高熱食咯，高熱食完之後就去玩嗰個地方，自己有時樓梯口啊嗰啲地方都唔凍就 OK 啦，梗係凍啦，我初都未感冒，呢幾日就而家耳輪皮塞啦。露宿咗3晚，而家佢唯一嘅希望係等到1個電話。衛生署都冇打電話嚟，如果打到電話嚟，我可以請佢一個房間噶嘛，係嘛？你出咗咩事又話我啲有事，我又話我啲唔守規則係嘛？咁啊你都唔理我點解唔守規則咧？協助佢嘅社區組織協會連日去信特首辦同埋衛生署求助，但係一直都冇回音。我真係唔知佢哋去咗邊啊！因為你建議佢去邊都係唔啱嘅，因為比如佢話避寒中心有其他人又冇確診噶嘛。我哋覺得政府真係完全係即係失誤咯，即係你對呢啲咁困難嘅情況，佢冇預算話點樣早啲去報，咁同埋應該要有啲緊急人手去做咯。咁你一見佢完全係搞唔掂嘅，其實政府係。佢話近日接到好多確診劏房住戶求助，協會都盡量派送物資，希望幫到佢哋渡過難關。無線電視記者趙婉婷報導。啱啱報道嘅初確患者未獲安排入營檢疫，要露宿街頭。但又喺竹篙灣檢疫中心隔離嘅人話，檢測陰性都未獲安排離開，未能夠騰出房間俾有需要嘅人士。有立法會議員批評係浪費同埋資源錯配，又話竹篙灣管理不善已經持續咗一段長嘅時間，質疑點解仍然未改善。我哋喺竹篙灣檢疫人士嘅網上群組發信息，收到多個求助。何生初步確診1個星期後，16號被送入竹篙灣，做過1次檢測 ，CT 值大過40，即係病毒量極低，但都未能離開。大過30就更加應該要走。而家又話轉咗規則，就話就快速檢測陰性先走得。而家我哋啲資訊都係有啲亂。梁生檢疫12日，做過2次檢測，冇收過自己嘅結果，反而收到隔離房嘅深喉唾液樣本。嗰啲民安隊送蘋果同送水嘅，咁佢咧就將人哋嗰個樽仔擺咗落我嗰個窗口嗰個位，連埋個蘋果同埋嗰支水咯，要求佢哋即刻揾人過嚟處理。咁佢就話唔關佢哋事。最後我自己戴手套咯，戴口罩咯，出去攞翻嗰個樽仔俾隔離房咯。咁鄭生兩公婆12號入營檢疫，等咗5日先知道要自己打去醫療熱線，先至會獲派深喉唾液樣本樽。隔離有個叔叔咧，就同我哋講啦，話好似打演唱會咁先打得通嘅，較自動重撥101次，同埋個間隔係每1秒打1次嘅。終於有人聽啦。咁打聽咗咧，佢哋嗰啲人咧先知道，原來你未做檢測嘅。咁鄭小姐就攞到4個樣本樽啦，但都唔見得有用喎。開頭係入嚟第2日，佢就俾咗第1個樽我嘅，咁跟住之後再隔1日咧，就再俾咗第2個樽我，跟住之後隔咗2日就佢就俾咗第3個樽我，到前日就俾咗第4個樽我啦，但係就一路都冇人嚟收咁樣咯。
而16號入營嘅譚小姐入營前已經冇病徵，檢測亦都陰性。咁佢希望盡快返屋企見仔女。我淨係話媽媽唔舒服，要去另外一個地方住咯。所以呢度好多人都係好想返屋企，但係呢度無奈唔知點解點樣都好似好難先可以出得返去咯。入咗嚟好似冇期望出返去啊！我哋呢啲想走又冇得走，跟住人哋嗰啲好想入嚟，但係就俾我哋呢啲壓住咗個位。但係我哋真係好想出返去，想俾返啲位人哋。無線電視記者趙婉婷報導。疫苗通行證星期4起生效，市民進入食肆、商場、百貨公司等都要接種至少1劑新冠疫苗。其中食肆會主動掃描食客嘅接種記錄。當局重申資料經過加密，31日後之後會自動刪除，亦都只會喺疫情追蹤時使用。疫苗通行證星期4開始實施，政府喺記者會交代細節。其中市民入去餐飲處所同埋會址，除咗要掃安心出行，亦都要主動俾處所掃描疫苗接種記錄嘅二維碼。至於入去商場、百貨公司、超市同埋街市，就只需要掃安心出行，唔需要出示接種記錄，但係要隨身帶住電子或者紙本嘅記錄，以供執法人員抽查。政府亦都以行政指令方式要求去學校、公營機構辦公室、殘疾人士院舍嘅人接種疫苗。醫院求診嘅人、中小學生、政府服務使用者暫時獲得豁免。使用他人嘅呢一個嘅記錄咧，其實同使用他人嘅證書或者行使一個虛假文件都係相類似嘅。個別嘅顧客係冇帶到針卡就出去入咗呢啲處所，令到係嗰個人士個人嚟講係有一個違規嘅情況咧，咁佢本人就會係得到一個可能係定額罰款單或者係告票啦。咁但係個處所自己咧就唔會再有個法律責任㗎啦。政府亦都更新安心出行，處所負責人可以透過聲響分辨，如果有疫苗通行證，會發出叮咚一聲。出現呢一種聲響，即係意味住係一個未經核實嘅二維碼。呢一個就代表住市民有醫學證明豁免接種。當局強調，儲存喺掃描應用程式入邊嘅接種記錄係經過加密。個程式裏邊嘅資料呢，會喺31日之後呢會自動刪除。個人資料包括嗰個證件號碼啦，同埋嗰個名呢，其實係會部分遮蓋。追蹤辦公室有需要就可以主動要求處所提供呢一個掃描器嘅應用程式裏邊嘅資料，經過一個一次性嘅密碼，先至可以將呢啲加密咗嘅資料上傳俾衛生防護中心。首階段疫苗通行證，12歲或以上人士需要接種至少1劑疫苗，去到5月嘅時候需要接種2劑，7月更加要打齊3針。當局話稍後唔排除將12歲以下嘅小朋友納入計劃。無線電視記者劉俊玉報道。政府打算再收緊社交距離措施，有專家認為政府可以探討限制售賣非必需品嘅零售店，但係要有清晰界線。餐飲業界話，面對無了期嘅限制，建議收緊即將推行嘅疫苗通行證限制。而家戲院、髮型屋、酒吧等嘅表列處所都需要關閉，而限聚令就係2個人。咁社交距離措施仲可以點樣收緊呢？如果譬如話真係限到1個人去食飯嘅話咧，咁理論上唔係話可以嘅，咁不過實際上面操作就比較困難。佢話市面上人流已經非常疏落，咁相信外出嘅市民主要係因為返工。政府可以考慮限制人流仍然比較多嘅地方，例如商場。可能下一步就諗緊係即係會唔會有多啲商鋪商戶或者某啲行業真係話要再限制佢哋本身嗰個營業嘅時間，即係甚至係咪可以再加落去即係一個即係嗰個表列處所嘅列表裏邊，講緊係唔係屬於一啲必需品嘅或者生活上面必須嘅一啲服務。舉例小朋友嘅玩具鋪或者一啲時裝店，即係類似嘅一啲零售。飲食業界話晚市禁堂食，加上疫情嚴峻，令到街上面嘅人流大減。日間堂食只係得以往嘅2-3成生意，咁預計業界每日損失2億嘅生意額。而過去2-3星期已經有超過1200間食肆停業，超過200間結業。認為當局預期再要食肆縮短營業時間，咁倒不如收緊星期4推行嘅疫苗通行證。強硬一啲就唔係話用打一
次嘅一劑嘅疫苗咧，就可以用個疫苗通行證，而係打足2劑咧先至可以用，而係可以開放翻一啲時段。譬如話唔好話6點之後就禁堂食啦。如果我哋用到2劑，而可以俾一啲市民根據政府嘅即係嚴厲嘅防疫嘅要求譬如話就算係夜晚黑可以放寬堂食去到8點鐘啊。佢又建議政府長痛不如短痛，封城1個星期，切斷大部分嘅傳播鏈，否則長此下去會引致大規模嘅倒閉潮。無線電視記者何萬君報導。休息一陣，轉頭返嚟有其他消息。返嚟新聞時間。本港新增7533宗新冠病毒個案，再創疫情以嚟單日新高，包括初步陽性嘅新增呈報個案有6892宗，最多16個患者死亡，包括一個11個月大嘅 BB 女，入院1日半就離世。本港疫情繼續破頂，首次突破7000宗，創咗單日新高。7533宗新確診個案，除咗3宗屬於輸入個案，其餘全部本地感染。早前有3宗未公佈嘅死亡個案，連同星期日離世嘅7男6女，一共16個患者離世，包括一個11個月大女嬰。佢星期六凌晨因為發燒同埋持續抽搐，被送到將軍澳醫院急症室，入院樣本陽性 ，CT 值17，病毒量高，當時已經需要插喉協助呼吸。隨後轉送伊利沙伯醫院深切治療部，但病情惡化得非常快，心肺功能一度停頓，延至星期日挨晚離世。佢嘅父母、8歲哥哥同埋孖生姊妹同祖父母等照顧者自行快速抗原測試，亦都係陽性。醫管局話，屋企人曾經為女嬰做快速測試，亦都係陽性，但局方未有資料，究竟有結果至入院相隔幾耐？估計佢可能俾屋企人傳染。佢除咗唞氣嗰個問題之外咧，仲有一個抽筋嗰個情況嚇，都係不斷咁樣抽筋，所以要去到深切治療部。入咗深切治療部，其實都幫佢已經即刻俾咗瑞德西韋佢㗎啦嚇，但係真係奈何跟住佢個情況一路差啦嚇。咁其實19號嘅中午，佢曾經試過一度心頓，即係個心臟停頓咗。嗰陣時係搶救成功嘅。即係話將個心跳係恢復翻啊咁樣，咁但係之後咧佢情況一路差，因為其實實際上嚟得好快成件事。醫管局話仍然未有資料，女嬰嘅屋企人係咪已經進行核酸檢測？又提醒有未達接種年齡幼童嘅家庭盡快打針。有啲人好似呢個 BB 女咁，佢都打唔到針啦咁其實屋企人咯，係咯，即係屋企人如果能夠成家都打咗針，咁佢哋嗰個保護力咧就可以保護到一啲冇打針嘅小朋友啊咁樣嚇，咁而家都係即係3歲以上都打得㗎啦，咁可能都係要即係我哋都知道，即係小童啦同埋老人家都係我哋一個幾大部分喺嗰度，所以依家都係希望即係各位市民啦嚇，盡呢個時候盡快去打。局方又話，女嬰死亡個案將會轉交死因庭跟進。無線電視記者陳金寶報導。公屋輪候時間再創新高，舊年12月底一般申請者平均輪候高達6年。有房委會委員相信，受到疫情影響，輪候時間喺今年內會再延長。公屋輪候時間最新攀升到6年，平咗22年前嘅紀錄，亦都遠超於政府嘅3年上樓目標。房委會解釋，主要係由於多個大型公共屋邨嘅項目，包括粉嶺皇后山邨、鑽石山啟鑽苑、深水埗白田村同埋大埔富蝶村喺舊年第4季落成，令到唔少輪候咗好耐嘅一般申請者可以獲編配公屋。佢哋嘅輪候時間反映咗喺最新嘅數字裏邊。不過皇后山邨就有2座大廈，麗景邨恒景樓合共3000個單位，因應疫情被徵用為社區隔離設施。有房委會委員認為會影響公屋嘅供應量。我諗有機會咧，去到6.5年，即係地盤係咪復到工咧？以至乎到咧，我哋借出嘅單位係咪可以盡快收翻嚟做消毒，就再編配咧？我諗其實種種咧不明朗因素咧，都會係影響咧持續咧我哋個公屋輪候時間咧。期望咧特區政府咧都可以係特事特辦啦。短期嘅係咪都要諗下辦法咧？
提供一啲嘅支援。公屋聯會就期望政府能夠加快覓地建屋嘅速度，以回應市民嘅需求。無線電視記者郭榮欣報導。本港失業率維持喺近2年低位，有經濟師預期疫情持續，失業率會進一步上升。上月本港疫情開始惡化，失業率連續10個月改善之後，維持喺近2年低位。舊年11月至今年1月，經季節調整失業率維持喺3.9%，但失業人數只係減少8100人，至約135000人。其中，餐飲服務活動業嘅失業率回升至6.2%，藝術、娛樂同康樂活動嘅失業率亦都顯著上升至5.3%，帶動就業不足率反彈至1.8%，勞動人口進一步減少。我係做僱用中心，而家差啲啦，梗係咪少啲，咪食少啲咯。係擔唔擔心失業率會提升啊？短期一定會㗎啦，但係長期我哋有成個國家佈局去發展就唔會咯。大灣區發展㗎嘛。有經濟師預期未來失業率持續上升，認為政府需要加強支援，避免情況惡化。我相信咧，消費券咧對於即係支持嗰個嘅零售啊或者飲食係有用，嗰個效用咧係需要係去到即係社交隔離措施咧係逐步放寬之後咧，先至會係見到嚇保就業計劃啊。對於已經失業嘅市民嚟講咧，咁可能咧嚟派錢啊咁樣都會係一個比較直接啲去舒緩佢哋嗰個經濟壓力嘅方法。勞工及福利局局長羅致光預期，本地第5波疫情開始令勞工市場受壓，未來前景將取決於疫情發展。無線電視記者張雪婷報導。日本北海道同東北地區出現暴風雪，引發多宗車禍，一死多人傷。喺札幌市部分郊區，積雪達到30厘米。函館江叉高速公路發生幾十架車連環相撞嘅意外，最少1死5人受傷。岩手、秋田、宮城同福島部分高速公路段要暫時關閉。受到暴風雪影響 ，JR 北海道有過千班列車停駛。新千歲機場亦都有100幾班內陸航機取消。氣象廳警告，最強嘅降雪期已經過咗去，但未來一日，日本海以西及太平洋一帶仍然有分別50同40厘米嘅降雪，勸喻民眾盡量留喺屋企。烏克蘭緊張局勢升溫，喺法國嘅斡旋下，美國總統拜登同埋俄羅斯總統普京原則上同意舉行峰會，化解烏克蘭危機。不過克里姆林宮話，目前未有具體安排。美國傳媒就報道，美歐正係研究制裁俄羅斯嘅方案。美國白宮證實，總統拜登原則上同意喺美俄外長今個星期4會晤之後，佢會同俄羅斯總統普京舉行峰會，前提係入侵烏克蘭冇發生。峰會日期同模式未定。美俄首腦峰會嘅倡議由法國總統馬克龍提出。愛麗舍宮就話，普京原則上同意舉行峰會。馬克龍同普京單係星期日就通2次電話。愛麗舍宮話，普京提出喺俄軍喺完成同白俄羅斯嘅聯合軍演之後就會撤離。馬克龍就認為普京嘅講法必須得到證實。北約估計目前大約有3萬俄軍喺白俄羅斯境內。白俄早前宣布延長同俄軍嘅聯合軍演，烏克蘭就質疑俄軍無意離開白俄。路透社引述消息報導，烏克蘭一旦受到攻擊，拜登政府就會禁止美國金融機構同俄羅斯主要銀行交易。美方可能將俄羅斯部分公司同人士列入制裁名單同剔出美國銀行體系，凍結佢哋喺美國嘅資產，禁止同美國人做生意等等。歐盟同英國亦都計劃對俄羅斯採取限制貿易措施。美國有線新聞網絡報導，美方情報估計，俄羅斯喺烏克蘭邊境附近部署7成半常規地面部隊，俄軍連親俄分離武裝可能喺烏克蘭邊境集結19萬人。有英國傳媒早前估計，俄羅斯現役總兵力90萬，陸軍就佔28萬。烏克蘭軍方喺星期日公開早一日喺東部由親俄武裝控制嘅頓涅茨克地區同親俄武裝衝突受傷士兵嘅片段。克里姆林宮就話，烏克蘭東部頓巴斯地區局勢極度緊張，但就拒絕回應若果親俄武裝提出要求嘅話，俄方會唔會直接介入。拜登上星期5聲稱，普京可能喺幾日內出兵烏克蘭。有美國官員亦都曾經引述情報話，俄羅斯會喺今個月16號入侵烏克蘭，但俄羅斯當日冇行動，俄方亦都否認會開戰。
無線電視記者朱少麟報道。歡迎收睇呢一節新聞，我係徐俊日。本港新增7533宗新冠病毒個案，再創疫情以嚟單日新高，包括初步陽性嘅新增呈報個案有6892宗，再多16個患者死亡，包括一個11個月大嘅女嬰入院1日半就離世。本港疫情繼續破頂，首次突破7000宗，創咗單日新高。7533宗新確診個案，除咗3宗屬於輸入個案，其餘全部本地感染。早前有3宗未公佈嘅死亡個案，連同星期日離世嘅7男6女，一共16個患者離世，包括一個11個月大女嬰。佢星期六凌晨因為發燒同埋持續抽搐，被送到將軍澳醫院急症室，入院樣本陽性 ，CT 值17，病毒量高，當時已經需要插喉協助呼吸。隨後轉送伊利沙伯醫院深切治療部，但病情惡化得非常快，心肺功能一度停頓，延至星期日挨晚離世。佢嘅父母、8歲哥哥同埋孖生姊妹同祖父母等照顧者自行快速抗原測試，亦都係陽性。醫管局話，屋企人曾經為女嬰做快速測試，亦都係陽性，但局方未有資料，究竟有結果至入院相隔幾耐？估計佢可能被屋企人傳染。佢除咗唞氣嗰個問題之外咧，仲有一個抽筋嗰個情況嚇，即係不斷咁樣抽筋，所以要去到深切治療部。入咗深切治療部，其實都幫佢已經即刻俾咗瑞德西韋佢㗎啦嚇。但係真係奈何，跟住佢個情況一路差啦嚇。咁啊，其實19號嘅中午，佢曾經試過一度心頓，即係個心臟停頓咗。嗰陣時係搶救成功嘅，即係話將個心跳係恢復翻啊咁樣。咁但係之後咧，佢情況一路差，因為其實實際上嚟得好快成件事。醫管局話仍然未有資料，女嬰嘅屋企人係咪已經進行核酸檢測？又提醒有未達接種年齡幼童嘅家庭盡快打針。有啲人好似呢個 BB 女咁，佢都打唔到針啦。咁其實屋企人咯，係咯，即係屋企人如果能夠成家都打咗針，咁佢哋嗰個保護力咧就可以保護到一啲冇打針嘅小朋友啊咁樣嚇。咁而家都係即係3歲以上都打得㗎啦。咁可能都係要即係我哋都知道，即係小童啦同埋老人家都係我哋一個幾大部分喺嗰度，所以依家都係希望即係各位市民啦嚇，盡呢個時候盡快去打。局方又話，女嬰死亡個案將會轉交死因庭跟進。無線電視記者陳金寶報導。另外，再有超過40個病人喺入院篩查嘅時候發現染疫，為咗騰出公立醫院空間處理確診患者，醫管局預料2-3日內會將部分非新冠患者轉交私家醫院跟進。多間公立醫院繼續有病人入院嘅時候留嘅樣本呈陽性，一共46人。曾經同房嘅65個病人被列為密切接觸者，另外有58個病人同埋26個醫護人員喺公立醫院內感染。新冠病毒亦都蔓延至私家醫院，養和醫院亦都有多個醫護染疫。好多個案裏面咧，其實都係有一部分咧牽涉一啲嘅即係醫護人員嘅，咁佢哋都係即係我哋嘅調查都發現好可能都喺社區嗰度係感染啦。咁因為即係醫護人員都喺社區生活，醫療機構咧涉及一啲醫護人員嘅個案咧係即係都係經常會發生嘅。咁我哋就住每宗個案都會即係安排翻病人入院啦。養和醫院話，上個星期3起，所有員工需要每日做快速測試，呈陰性先至可以返工。過去幾個星期確診嘅員工都係喺社區或者家居同住者確診而受到感染，院內並冇爆發。另外，為舒緩公立醫院壓力，醫管局繼續同私家醫院商討，轉送部分病人到私家醫院繼續治療。初步反應正面，正係磋商細節。預料未來2至3日會將接受療養、康復治療、日間服務，好似放射治療、洗腎等病人轉交私家醫院跟進。將參與計劃嘅養和醫院建議醫管局總部可以俾聯網直接聯絡私家醫院，加快安排病人就診。你一打電話過嚟，我而家有4個病人過嚟得唔得？咁我哋即刻去睇下我哋各位。你要明白，唔係好似病酒店，我哋知道個病人幾時出院，個客人幾時出院，我幾時有房噶嘛？喺醫院嘅管理裏邊，我收咗啲病人入嚟住咗啲房。有好多時我哋唔係好知嗰個病人係幾時出院，咁所以咧需求係變咗係好即時去做決定嘅。院方話，病人獲轉介到私家醫院，需要提交病人或者家屬同意書，入院亦都需要再次進行檢測。
無線電視記者陳金道報導。立法會主席梁君彥嘅司機快速測試呈陽性。立法會秘書處話，主席司機最後上星期五返工，執勤期間一直有戴口罩，已經安排消毒嗰個司機曾經逗留嘅地點。至於立法會主席梁君彥快速測試結果係陰性，會居家工作直至有核酸檢測結果。另外，立法會秘書處有2個議會事務部職員檢測或快速測試陽性。2個人今個月11同15號曾經逗留喺會議室，同場有主持遙距會議嘅議員邵家輝、吳永嘉同易志明，佢哋同所有曾經接觸2個患者嘅職員需要檢測陰性，至可以返議會工作。到咗本港嘅內地專家分成多個小組，展開支援抗疫工作。專家團會延長在港行程至今個月底。4個內地抗擊重症專家組成員朝早到訪威爾斯醫院，聽取政府專家顧問許樹昌以及威爾斯醫院醫生講解新冠患者出現重症嘅時候，醫院嘅醫療安排。派我哋4位臨床專家嚟，目的呢就係話同大家一齊交流下呢啲臨床管理啊、救治啊一啲嘅經驗。內地專家亦都巡視深切治療部，了解相關運作，建議醫管局應該交代清楚新冠個案嘅死因。咁佢哋就話，譬如你每日公佈430嘅時候咧，醫管局就最好講清楚究竟嗰個死因係咪因為病人有長期病患，係唔適宜急救，有冇打過針啊？係咪啲老人院嘅院舍唔適合急救？咁如果講清楚嗰個原因咧，就反而個公眾就冇咁恐慌。央視報道，內地流行病學專家組4個成員以及廣東衛健委相關負責人，朝早亦都同衛生署工作小組舉行會議。衛生署介紹咗香港當前抗擊疫情嘅困難，包括點樣提高兒童接種疫苗覆蓋率，以及進一步增加隔離設施等等。此外，協助本港進行檢測嘅內地醫護人員換上全套保護裝備，喺上水寶榮路體育館協助採樣。政府喺東匯城露天廣場增設新嘅流動採樣站，未搭建完成已經有唔少市民排隊等候。一批身穿中國衛生制服嘅內地支援人員到場準備採樣工作。無線電視記者何萬君報導。沙田頌安邨頌和樓下晝被圍封強檢，當局喺大廈地下設置檢測站，居民陸續嚟到接受採樣。政府話大廈排放嘅污水樣本對新冠病毒呈陽性，懷疑大廈有隱形患者。經評估之後認為相關區域感染風險有機會較高，居民需要喺夜晚9點半前接受檢測，目標聽日大約中午完成行動。至於延長1日圍封嘅博康邨博達樓，2次檢測共發現116宗初步確診，以及4宗不確定個案。東涌日東一村迎日樓亦都完成圍封強檢，發現95宗初步確診，以及8宗不確定個案。休息一陣，轉頭翻嚟有其他新聞。翻嚟新聞時間，本港大約1成婦女有多囊卵巢綜合症，除咗孕治不育，中大研究發現患者患上糖尿病嘅風險亦都較高。黃女士每日都會為個女整愛心飯盒，佢話兩公婆特別寵愛個女，全因懷孕得來不易。由我結婚30歲到我生 BB 咧，經歷咗8年咯。我記得我33、34嗰年咧，就開始去政府醫院嗰度睇不育科。我食到5粒排卵丸都冇辦法成孕喎，一直唔知係卵巢多囊症，一直淨係覺得我係個經期唔準，咁啊又要計住個時間啦。Hello， 黃女士，係啊，坐低先，坐低先。好多女士都試過暗瘡增多、月經紊亂等，原來都係多囊卵巢綜合症病徵。呢個病除咗會影響生育，患者患上二型糖尿病嘅風險都會較高。相比一啲冇卵巢多囊症嘅女士咧，佢哋早咗會係被發現糖尿啦，咁亦都糖尿嘅風險咧，平均係高大約6倍嘅。
咁另外就係即係佢本身嗰個除咗血糖、膽固醇、血脂之外咧，佢哋都有其他嘅啲問題，包括例如脂肪肝啊、睡眠窒息嘅風險啊，都會增加。醫生提醒患者除咗要注意體重管理，亦要持續檢查三高。無線電視記者鄺錦榮報導。內地8個省區出現本土疫情，外防壓力亦都持續增加。由香港傳入嘅個案再創新高，新增近60宗。而內地科興生物製藥宣布將會聯合開發抗新冠病毒小分子口服藥。多款專治新冠病毒感染嘅藥物陸續喺世界各地上市，而科興生物製藥星期一發公告，話旗下嘅公司將會參與新冠病毒聚合酶抑制劑嘅開發程序。現階段正係進行臨床前嘅藥學同工藝開發，公司已經提交相關嘅專利申請。公告又話，嗰款藥物屬於廣東省同國家科學技術部嘅相關重點項目。至於內地8個省區出現本土疫情，以內蒙古最嚴重，有32宗確診，大部分喺呼和浩特市，而江蘇同遼寧分別有11宗同7宗，廣東深圳就有6宗。而喺廣東、北京同上海都有錄得嚟自香港嘅確診同無症狀感染個案。廣東佔最多，有25宗病例，分佈喺6個市，其中深圳有10宗，東莞7宗，上海就有24宗，其中2個無症狀感染者係之前由香港偷渡入境人士嘅密切接觸者，但當局未有公布佢哋嘅感染途徑。無線電視記者陳樹儀報導。中國宣布反制洛歇馬丁同雷神技術2家美國軍工企業。外交部話，洛歇馬丁同雷神技術長期參與美國對台售武計劃，嚴重損害中國主權同安全利益，損害中美關係同台海和平穩定。宣布根據反外國制裁法，對呢2間公司嘅侵權行為實施反制。不過外交部未有説明2間公司涉及啲咩侵權行為，亦都冇透露具體嘅反制措施。今日係美國尼克遜總統訪華50週年。喺北京，外交部表示，當前中美關係遭遇嘅問題，根本原因在於美方一啲人將中國當作戰略競爭對手同假想敵。美方不應尋求改變甚至打壓中國，中美兩國共同利益遠大於分歧，雙方合則兩利，鬥則俱傷。兩國之間有分歧矛盾，在所難免。關鍵是通過坦誠溝通，加以有效管控，防止戰略誤判，避免衝突對抗。希望美方同中方一道，從過去50年的歷史中汲取經驗和智慧，傳承發揚上海公報精神，共同推動中美關係重回健康穩定發展的軌道。轉頭翻嚟有另一節新聞。